今次咧，我教大家做海南雞飯。首先咧，我哋就預熱咗個電飯煲，然之後加啲油落去炒香啲蒜蓉。咁我哋加啲飯落去炒幾下，然之後準備一盒250毫升嘅史雲生清雞湯。加埋啲雞湯落去攪幾下，然之後冚蓋。當啲湯煮滾嘅時候咧，再放埋隻雞髀入去啦。咁當隻雞都全熟嘅時候咧，啲飯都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攞隻雞髀出嚟，然後將佢斬件，咁就完成今次呢個海南雞飯啦。用史雲生清雞湯代替水嚟做海南雞飯，咁我哋唔使用雞油之餘咧，健康得嚟又好味啦〜